一個啱啱出社會嘅女仔租咗一間日式房屋，但係住咗入嚟冇耐，呢間屋就開始發生一啲奇怪嘅事，例如喺後院入邊會傳嚟可怕嘅貓叫聲，發夢嗰陣會夢到阿爸阿媽拉佢去地獄，而且呢間屋嘅房東望上去好似都唔係普通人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白切雞，呢度有兩個小學雞，我係白水，我係次次達。今日咧，我哋要玩恐怖遊戲。我哋今日要玩嘅係呢個翌日嘅最新作品啊！有冇聽過翌日啊？哇，梗係冇啦。唔搞錯啊！好啦，咁啊呢個翌日最新作品《鬼字之喐》啊，咁啊我哋從頭開始，得啦啊，開始啦，好得人驚啊！我要 feel 到，你所見到嘅世界未必係真實㗎，有可能係假㗎。假嘅仲好，可以隨便上街上面插。點解我樣咁黑嘅？可唔可以照下我樣？我先係主角嚟啊嘛，你係配角嚟嘅，直頭唔使照到你啫嘛。哇！鼠標左鍵撳係行路同埋推進文本，左鍵長撳可以持續行路，左右方向鍵移動 ，Enter 係推進文本。我哋可以用鼠標或者 Enter 嚟玩都得㗎，咁我哋用鼠標嚟玩。我哋見到一間木屋，咁啊點咧？呢個字點讀咧？究竟嚇？女原裝啊，女原裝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女原裝。東京車站附近啊，傳統嘅式建築啊，家具齊全，已翻新升入新生活啊！而家只售價4.444,400日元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444押金一個月，好 OK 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個負責人係呢個藤木健人 OK，正啊！呢間屋就我哋搬咗一間新屋，咁啊望上去20平方米都算唔錯嘅一間屋嚟嘅，係啦。哇！我哋靚女嚟喎，呢個女原裝其實咪來咗個求其噏嘅啫。女原裝，哇！雖然係舊屋啊，但係翻新得好靚喎。老豆啊，等陣啊！今日係可娜嚟睇屋啊！叫可娜條嘅，應該係個老豆陪個女嚟睇屋。等我睇下邊咩樣先。哎呀，真係啊！個老豆興奮過個女，通常都係咁啦。好啦，可娜。你要住喺度啦，睇下係咪真係中意呢間房啦。不如你玩。推進文本啊。好，我嚟啦。我而家可以左右行啦。OK，welcome。有個紙公仔。拉埋一道門啦。哇，有個靚仔行埋嚟喎。櫻木可娜小姐啊，請入嚟啊，我帶你參觀房間啊。呢個藤木先生啊，請多多指教啊。OK，而家有個靚仔帶我哋參觀我哋嘅新屋啦。好似有啲 AV 劇情。咩個個都冇眼嘅？咩事啊？呢間房經過女性房東嘅精心設計啊，俾人改造成呢個古居嘅家庭咖啡廳嘅設計啊。呢個架係。呢個架係之前嘅租戶留低嘅殘置物啊，你可以任意處理佢係咪啊？因為狀態良好，所以我哋就當埋家具送埋俾你啦。睇你出事呢個鬼啫。殘置物一定係啊，一定係我唔知寫啲積物。如果簽咗合同嘅話，我可以用呢一個㗎。咁梗係啦。新嘅生活需要唔少錢㗎，使用屋入邊附帶嘅家具可以慳好多錢㗎。原來係咁，都幾好喎。OK， 目前嚟講冇任何嘅恐怖情節，亦都冇任何嘅 AV 情節，係一個非常之安好嘅環境。睇下呢間屋點啦。呢度係廁所，可唔可以入廁所睇下？唔得嘅。呢個真係幾靚仔喎呢隻。呢個開關係，喂係咪傻㗎？廁所燈掣，我明啦。好似有障礙咯。上邊係廁所開關啊，下邊係浴室嘅開關。你係咪睇唔明啲圖示？啲圖標真係得意啊，幾好喎！呢個都係按照女性房東嘅意願嚟做㗎，採用咗呢個咖啡廳嘅設計。咁都有得吹啊！貼張膠紙喺度都話咖啡廳設計。咁右邊呢個係點啊？右邊呢個係走廊燈應該係，我覺得。橫梁喺中間咁動一條。請試下撳下呢邊嘅開關咧，可以開啟呢個密室。呢個，哇，犀利啊！
有條咩吊住喺度？唔係血嚟嘅。唔係喎，有條繩咩吊住喺度啦？間接照明，間接照明可以令間房變得更加有格調啊！條柱喐咗下，呢種精心設計出租嘅房屋唔多見嘅。呢間房睇嚟真係好適合居住喎。你就睇咁啊，白面到，就睇咗啲燈就覺得適合居住。喂，可能過嚟睇下。點啊？個屎坑入邊有屎啊？咩事啊，老豆？哇！咩事啊？喂！條柱已經搖緊到個危樓嚟喎！喂，娃娃咩事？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做咩有公仔喺度搖下搖下㗎？喂，有冇翻返去嘅？嚇冇喎，淨係可以向前行嘅啫喎。哇！出面啲咩嚟㗎？櫻花，呢棵櫻花樹，如果將個臥鋪放喺呢度嘅話，就可以一邊欣賞櫻花一邊瞓覺啦。呢唔係走廊嚟咩？呢個床架係附帶嘅，只要準備好被鋪嘅話，就可以慳翻一鋪費用啦。好似幾好，好似唔錯。不如我哋往後瞓啊，好似有啲攰。老豆話我要揀呢間房啊。呢間房好似有啲老舊，但係間房好乾淨，租金亦都負擔得起。44000係幾多錢葡紙啊？如果可拿覺得好嘅話，咁就揀呢個啦。你問係咪老豆俾錢啊？自己唔使俾啊，食老豆住老豆嘅。很多人都係，真衰啊！咁搞錯啊！咁你住咗啦？住咗啦，簽約啊？check 下啲咩床單下面有冇咩？係咯，有冇啲咩偷聽器嗰啲咁啊？偷拍嗰啲咩？好啦，房東嚟同你打招呼啦。邊位係房東啊？哇！房東係個阿婆嚟喎，係咪？應該阿嬸嚟嘅應該。哇！自帶 BGM 個女人，自帶唔係呢個好似唔係 BGM，即唔係行路都有風，行路都有風。點？哇！你做咩都透明嘅你好似？初次見面啊，我係房東呢個阿女如妙子。你中唔中意呢間屋啊？係啊，我好中意啊，我決定住呢度啦。原來係咁啊，咁真係太好啦！老豆行過嚟啦，哇！呢個女園呢個姓氏好罕見係咪啊？呢個姓氏好特別啊，同個鬼字好似，所以記得唔好寫錯，可能讀音之類嘅。邊個講嘅呢個啊？唔係房東講嘅咯。我咁撚驚講嘢啫。唔係呢個佢自己嘅姓嚟啊嘛。哦。所以記得唔好寫錯，同個鬼字似，鬼字同個鬼字邊忽似啊？可能日文呢個字係代表鬼係咪啊？係喎。如果呢個女字加多一橫嘅話，就會變成呢一個，即係兩個字唔識讀嘅其實。唔好為難我啦，山字啊，就會變成另一個漢字山嘅啦。而山呢個字咧，成日都唔註冊為常用漢字，所以實質上係並唔存在，所以被稱為鬼字。哇！即係呢個字係唔存在嘅字，被稱為鬼字。哦，即係存在鬼字嘅。可能同學啊，呢度寫地址好容易寫錯㗎，記得注意啊。係地址都要寫建築名，我會注意。唔係住咗之後就掛自己嘅名牌咩？點解仲掛住房東名牌乜鬼？哇，完全睇唔到喎，大佬。係啊，絕對唔好寫錯啊！寫錯嘢啊！女園裝。哇！有意思啊！鬼園裝，鬼字一個來源不明嘅文字，被認為可能係從未真實存在，因此被稱為鬼字。
即係呢個字從來未真實存在過。好似好夾硬嘅呢個嘢。係咯，呢個咩嘢恐怖位喺邊？即係求其寫個爛字出嚟，唔存在鬼。係咯嘛，我咪求其寫個我求其寫個求其鳩作嗰個字，然之後佢唔存在，然之後話係鬼字啊嘛。呢個光好多啊！哇，犀利！來源不明卻仍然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嘅鬼字，有人認為呢啲字只不過係抄寫嘅錯誤，但係都有人其中一啲字根本就揾唔到任何嘅記載，所以毫無解釋。嗰啲係例如呢啲字就係唔存在嘅字，鬼字。我聽過之前叮當嘅叮係唔存在嘅，我哋成日寫錯。叮當個叮唔存在，口字加個叮係呢個字唔存在。點會唔存在？有啲字典入邊有呢個字。口字加個當啊，唔知喎。尼哥係咪？咩撚嘢？公哥呢個億呀鬼字之獄係咪完咗呢隻 game 已經？玩咩？玩文字嘅文字獄嘅。文字獄，哇！有得風車點啊？恐怖視頻，我點解撩鼻屎啊？想食。深夜啦，深夜時分。喺呢個格局，四面環，得佢間咁屋仔嘅。一個月之後，喂，啱啱住新屋嘅，叫啲朋友上嚟飲啤酒、開 party、睇世界盃㗎啦。起身屌閪啦喂！叮咚，哇！有個公仔，我哋喺度煲緊劇。咁夜啦，係邊個咧？因為咁開咗窗瞓覺。佢想睇煙花啊！但係即係咁樣開咗個窗瞓覺應該唔係幾好，即係求其一個人咁樣，係咯，求其一個人咁樣都可以爬入嚟喎。我哋有個呢個咩制服喺度，我哋係 J.K. 嚟㗎。留意下啲咩唔公仔刷新咗。係啦。頭先條柱嗰條線唔見咗喎。頭先條柱係條紅色線啊嘛。有啲吸塵機，有啲衫。我哋間屋就咁大嘅，好似都係頭先都係咁細。掛咗啲乾花喺度，放低隻公仔先。呢個點解？識變樣喎！真呢嘅公仔咩事啊？隔離嗰咩？隔離嗰個佢隻杯嚟嘅，將小公可將小公可可放喺呢度。OK，呢個公仔叫小公可可。小公可可。然之後，叮咚，即係行得好慢。佢點解？邊位啊？房東啊？房東嚟啦！你好啊，我係房東啊。房東阿姨，咩事咧？請問有咩事啊？我有啲嘢想揾你傾下。我而家開門啊！咩事？咩事啊？哇！半夜三更咁嘅樣嚟傾偈啊！夜晚好啊！咁夜打攪你真係唔好意思啦。我想喺呢個你喺呢個傳閱版上面簽個名啊！日本都有啲咁嘅傳閱版，唔知係做咩嘅咧？可能就係傳嗰啲廣告傳單。冇問題啊。跟住寫錯自己嘅名啦。可能喂！有係橫喎，咩事？關於叫個名牌喺度啊。見到。係咯。好啦，同學啊，關於填寫呢個地址嘅事，仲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注意唔好變成鬼字啊嘛，係咪啊？因為好容易寫錯，所以我都用平假名嚟寫啦。咁啊就可以啦。一定要記錯啊，絕對唔可以寫成鬼字啊。我會注意噶啦。如果你個房東咁樣同你講，你會點啊？好詭異嘅。我坐你都嘥氣，我特登寫錯，佢自己寫錯噶嘛，佢自己寫錯嘅。咁啊得唔得啊？喂，唔係，可能咁樣代表係佢嘅呢個係鬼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多謝你啊。咦，房東阿姨嘅姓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呢個變咗鬼字喎。咁早唞啦，又唔提醒下咧，咁衰嘅，有冇公德心㗎你？哇！翻嚟鐘仔，翻嚟啦。房東阿姨明明佢自己提醒俾我，點知自己寫錯都有嘅。
隔離嗰個喊緊，啱先仲笑緊。係咯，但係硬係覺得好似啱先笑咯，但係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咩事咧？頭先有隻公仔喺度搖下頭，但係冇所謂。望上去幾得意，陌生嘅天花板。啲誇張瞓咁多嗰啲。係啦，夜晚有好嚇人，喂，住咗成個月都仲驚。其實想講啲槍其實幾恐怖啊！呢啲槍幾恐怖你。出邊一望都望到你啊嘛。係，其實都真係好恐怖。即係出邊拉下翻開圖。你諗下，你瞓醒覺無啦啦咁樣有個陌生人喺出邊望住你瞓覺，哇！呢啲真係恐怖。嚇撚死！因為建築物好老舊啊，睇上去更加有壓迫感，應該夜晚嚟睇下先啱。有擘開，多啲嘢。冇事。哇！貓叫。喵喵。貓叫喂，似啲 BB 喊聲嗰啲喎。唉，有隻貓跑咗入後院度啊！哦。哇 The fuck！佢身體喐唔到啊！你鬼下床啊！我屌你老味啊！俾隻貓鬼下床啊！唔該，快啲喐啊！啊！屌你老母！哎呀！我屌你老味！哇！一家大細一齊到喎！哇！嗰個佢老豆嚟咩？唔係啊！咩嚟㗎？有個阿伯有隻貓，點解我哋係咪 game over 啊？我哋咩冇做到啊？嚇！呢條 game 唔係話，應該唔係。OK， 西式房間約20平。佢真係嗰度就寫住有條柱喺度嘅喎，喺間屋中間。頂住粒柱。係咯。哇！咁特別嘅。喺條路正中間有條柱喺度嘅喎，呢條頂心枕頂住你喎，翌日。OK， 到第二日啦。佢呢個標題同時亦都係呢個點啊？講俾你聽係第二日咯，翌日啦。我哋呢個抱住呢個咩小公可醬，大家都中意睇 JK 瞓覺，係嘛？好啦。老豆老母，哇！老豆老母，老豆老母，好啦，點解你要離開屋企啊？係咯，點解你可以抌低我哋㗎？你究竟諗緊乜嘢啊？喂，唔係你叫我哋出嚟住嘅咩？點解啊？明明你哋兩個都支持我嘅喎。可能真係個冷漠嘅細路啊！喂，咩嚟㗎？門。即使我哋死咗，你哋都唔會發現啊！咩事啊？鬼門關啊！再見啦，好啦。咩事？發夢應該。等陣啦，老豆、爸爸、媽媽。發夢到自己老豆老母死咗，驚醒陣。通常咧話啲夢咧就係呢個人最想做嘅嘢咁啊。擘大隻眼，咳嗽，但係起身感冒。喂，屌你老味！哇，小公可醬。係夢啊！識笑咁得意。唔係都咁得意，呢個公仔俾我媽想買翻隻小公可。呢個係咪冷氣嚟嘅？個拉咁樣暖氣完全冇暖風出嚟嘅。唉，一直都好嘈啊！呢部空調機淨係得製冷功能。同我屋企嗰架差唔多嘅啫，因為空調都係咁啦，好多空調都係咁啦。有嘈。但日本空調有暖氣，好似係標配嚟嘅。其實係。好凍啊！去沖個涼啦，半夜3更沖涼啊。OK。發記有冇照到啲咩？喂！哇！咩事啊？我哋以為用緊嗰個空調，其實係假嘅空調，係鬼調。跟住塊鏡入邊有啲乜嘢啊？係咩嚟？咪咩嚟㗎？係嗰個公仔，公仔戴咗頭盔嗰陣。又係貓叫啊！我睇唔明入邊嗰個係咩？點解仲好似有動物嘅氣味嘅？
點解啊？寫啲咩啊？咩係咪寫女廁啊？次郎啊，次郎咩次郎啊？喂哇！哇！變咗死老嘢。喂，可唔可以調翻轉頭啊？喂哇！咩事啊？哇！隻貓啊！隻貓見唔見到隻貓？哇！隻貓哦，佢個咩啊？呢個係佢個咩啊？貓砂盤啊！隻貓咪叫次郎。隻貓叫次郎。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要立體聲隻貓，你而家你右喺左邊。邊啊，右邊。係咯。喂，咩事啊？喂！喂！咩阿伯？個阿伯。喂，阿伯想點啊？阿伯？喂！阿房東啊，唔係啊，中介。咦？你唔覺得有咩問題啊，大佬？喂，乜房東個樣黑咗？唔係喎，藤木聖人。哦，又寫咗啲咩鬼字上去？又即係寫錯咗自己嘅名，然之後就死咗噶嘛？呢個點解會跌喺呢度嘅？有重新書寫過嘅痕跡嘅。藤木先生嘅名呢個真係讀做賤啊！見人啱先，大家寫。誒咩地缺？頭先唔係寫姓嘅咩？條柱多咗個手印，仲多咗啲蜘蛛網。喂咩事啊？呢間屋係點啊？呢間屋係投影嚟㗎，有個鬼門關喺度。喂點啊？如何？喂咩事啊？喂，有啲咩出嚟？咩嚟啊？咩嚟㗎？八爪魚。咩嚟㗎？蜘蛛。咩嚟㗎？真係唔知咩嚟。哇！全部都係鬼字啊！全部鬼字，咁中意鬼字嘅？喂，係你阿公個都係鬼字喎。係啊，佢沖涼先。喂，連個燈仔都要轉埋啊！哎呀，嚟啊！噔噔，咦？仆街啊！咁夜啦，係邊個咧？哦，哇！後邊呢個係咩嘢嚟㗎？其實呢隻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哇！點啊？哇！喂，妹妹仔你幾大膽喎？咁都當睇唔到嘅？可能得我哋見到喎。係咪啊？呢個字好似有㗎。呢個字有啊。係咪啊？但係佢話冇嘅喎。呢啲摺紙點解會喺我間房度嘅？呢個字睇落好似序，但又唔係喎。日飛呢個字點讀咧？噔噔啊！係咪好似病？好似死好似。我而家就嚟啊！好似好重病咁好似。得幾步路行，起碼行10分鐘睇住。係咯，喂，幾步路行10分鐘？唔該你等到唔耐煩啊！等咁撚耐，喂！哇屌！可能嚟啦！你今次冇人影喎。你好啊，我係女員啊。又係佢啊？你有咩事啊？我有啲事想揾你傾啊！我而家開門啊！喂，我都冇寫錯名，你仲要咁對我？喂，今次有眼嘅喎！佢真係好恐怖。晚上好啊！頭先冇眼好似恐怖啲。喂，阿房東啊，你見唔到呢間屋有啲問題咩？可唔可以退租啊？今日嚟有咩事咧？你係咪喺度養緊貓啊？啊？你係咪喺度啊？貓仔？但係我哋呢度禁止養寵物㗎，你唔可以隨便養㗎噃。我冇啊。佢一橫喺度。喂，隻貓仔喺呢度喎，大佬盲都睇到啊。不過佢哋見唔到幻影。咪後院有貓喺度叫啊，我自己都覺得好煩啊。係啊，咁我就算啦。你之前嘅日嗱，呢個就日出住。呢個就日出先生，一叫就叫喺度啦。日出先生啊，即係偷偷地養貓啊。
嗰只貓咧好唔容易處理咗啊！如果再養一隻就會好麻煩嘅啦。冇養嘅話就算啦。呢度禁止養寵物㗎，請注意啊！我哋房東你都有啲恐怖喎，你咪一日到黑喺我屋企隔離徘徊，跟住喺度話俾我聽唔可以養貓㗎嘛？喂！佢處理咗？佢話處理咗日出先生養嘅貓，唔係啊嘛？咩處理咗？你唔可以養貓啊！跟住之後抌佢貓落樓啊！即係處理咗啲全部變成鬼字。嚇！貼喺頭上。JK 沖涼，好正。真係我係佢搬嘅啫，諗都唔搬你又。有啲咩唔搬嘅你？可唔可以退租啊？哇！喂，咁過分咗啲喎，咁過分少少喎。其實有啲過分。過分，唔係都好撚過分下喎都。哦。都過分得好交關下喎。日出先生。喂。哦，以前係咁嘅樣嘅。係咪啊？我想睇清楚啲喎。應該係。佢轉得好快。係咯，然之後佢夾硬打爛晒啲牆，然之後變咗一間房。哇，咁咪好細啊！咁細間房隔咁多間出嚟，咁咪好窄咯間屋。又喺度瞓覺，一日到黑咩都唔做，就喺度瞓覺。學又唔返，功課又唔做，仔又唔溝，一日都喺度瞓覺，喺度嬌喘，一定喺度撩窿嘅喺度。好啦，又夢到老豆老母啦。係啊，今次老豆老母嘅身已經變到有啲模糊添啦。阿爸阿媽，太好啦，原來你哋未死啊！我哋今日咧係嚟接你㗎，可娜，接你去死啊！就會死。我哋三個一齊喺屋企嘅佛龕上面安息啦。屌啊！乜撚嘢啊？喂，個阿媽生幾靚女嚟？個把都幾靚仔。出個阿爸。呢次係台北個市長。乜撚嘢？台北市長唔係柯文哲咩？唔係咩蔣咩安？哦，蔣萬安係咪？蔣萬安。彈啲嘢出嚟嘅，我眯埋眼先。咩事？喂！屌你老味啊！真係彈。哇！頭先讚你靚女，哇！我哋咁多隻牙喺呢個加埋。釘喺頭上邊嘅。係咯，我個身體喐唔到啊！喂呀！屌你老味！咩哥拿應該邊度？我好似俾人鬼壓床啊！佢自己名都寫得錯。好啦，老豆扶你一把啦，哥拿。佢本身叫咩名啊？可拿咯。係。冇啊！哇！想點啊？喂，老豆，喂，鬼父啊！喂，屌啊！厭母啊，鬼父。喂，阿哥拿真係一個麻煩嘅細路啊！哇，寫錯晒名喎，咩次郎變咗次龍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一家三口一齊瞓覺啦。全部寫日出寫到下邊加個飛上嚟。咩？日飛？哇！喂，點啊？好啦，哥拿，我哋去呢個家族佛龕入邊啊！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幽靈要喺呢度先瞓得好㗎。我屌你老味咩事啊？冇錯啦，哥拿，我哋一齊喺佛龕入邊瞓覺啦。喂，阿哥拿，喂！冇啊！我諗唔到唔搬嘅你。醒！喂！哇！小公可救咗我哋啊！哇！我哋隻公仔救咗我哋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偉大！哇！買得幾隻先？喺邊度買嘅？批發啲入嚟先。小公可一齊消失咗嘅。喂，佢真係保護咗我哋啊！喂，好正喎！
會唔會係係佢翻嚟啦！佢代替佢俾人食咗，係咪啊？所以下次到佢。會得意隻公仔。哇！咁得意啊！哇！好真得意啊！真係。喂，我未救嘅。阿小公我係咪你救咗我啊？我想要翻隻公仔，公仔好得意啊！喂，啲字查晒。你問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可唔可以翻去瞓覺啊？唔得喎。查咗就必死咗嘛？係咪啊？係公可可死咗。誒？嗌出翻嚟㗎啫。隻紙公仔，摺紙嘅女仔，咩事？因為呢個係正派㗎呢個。喂，阿姐姐啊，你還好嗎？你識講嘢嘅？咩事啊？隻摺紙喺度摺緊紙，隻摺紙喺度摺緊紙。救下我啊！呢間房入邊一直發生啲好奇怪嘅事啊！姐姐啊，你而家喺夢入邊啊？哇！咩事啊？無盡夢魘啊？夢？哇！姐姐啊，你一直瞓喺床上邊發緊夢啊！哇！隻紙要識唔係隻咩紙我識飛嘅，但係你身體喐唔到喎。從嗰日開始你就俾鬼壓床嘅詛咒困住咗啦。鬼壓床，我明明醒緊㗎，我已經喺呢個房間入邊瞓咗好多日啦喎。有辦法可以醒返嘅。點啊？其實你已經知道方法嘅啦。點啊？唔好寫嗰一橫咯，佢係咪就係咁同你講？佢有寫過一橫，佢寫錯字。我哋佢冇寫錯字，可能要提醒個阿婆，提醒個房東唔好寫錯。其實你已經知道方法，撳 R 就係重置，你就可以從夢中醒返。撳 R，哎呀，Return，哎呀，時間回溯，翻幾時啊？世界末日之前發生咩事咧？夢啊！我頭先發咗個好恐怖嘅夢啊！無限閲讀，無限閲讀，小公可可，哇！真係唔見咗喎！唔見啊！我哋隻公仔啊！小公可可啊！等等，小公可可到底係咩嚟㗎？嚇！夢入邊我攞住嗰隻玩具，係咯，佢無啦啦多咗隻玩具咁樣。即係一直喺夢入邊發生。啊！我哋要去返工啦！原來我哋返工啊！佢係工讀生定係全職返工？唔知喎，點解有套校服喺度嘅？定係嗰度係西裝嚟㗎？西裝嚟嘅。唉，啲櫻花枯晒添。櫻花？佢係咪過咗好多日先醒返？啲死人神。係唔係啊？再喺院入邊摘多幾條啦。喂，但係啲花呢啲咁嘅嘢，幾日唔淋水應該未必會死啊嘛。嗱，咁認住個櫃啊，認住個櫃，抌咗個櫃啦，櫃又唔好睇嘅咩？咁啲花紋咁啊，好似啲腸喺度蠕動咁樣。哇！咩事啊？哇！點啊？點解嘅？點解嘅？點解？咩啊？出面啲嘢變晒。哇！終於我哋行。哇！唉，做咩？落雨係咪啊？估佢應該係出面變咗好多。死晒。啲櫻花死晒嘅。果然啊！佢後邊嚿咩嚟㗎？樹幹。樹幹咧就係啲櫻花枯晒啊！我究竟瞓咗幾耐啊？真係瞓咗好耐。咁仲返工好啊？爸爸唔係叫下嘅。係咯。咁啊，換翻件衫先。
俾人炒咗啦！炒你曠工咗成個月啊，大佬！大佬放工成，翻到公司之後，喂，小姐啊，你曠工咗成個月喎，你仲好意思翻嚟嘅？佢仲未死啊！冷靜啲先，好好哋諗下先。佢個下面我哋瞓咗成個月啦！真係，我哋瞓咗成個月。都講中咗。我記得我一直喺度發好恐怖嘅夢，係真係好恐怖。呢啲全部都係夢。喺夢入邊，我夢到啲好重要嘅嘢，只要小公可可，同埋一啲鬼字，仲有啲頭先仲有啲咩啊？呢啲鬼字，我睇到咗鬼字，呢個飛字，阿伯，一個好似罪嘅字，但係由日同埋飛組成。查嗰個字先，我記得好似有呢個字先啊！不如你試下打下啦。我覺得王者榮有英雄叫飛，王者榮啫。王者榮有咁嘅字啊！係啊，等我試下，等我查下先。飛日飛漢字讀法啊，咁樣搜啊，會搜到咧。咁滯日飛日在飛上面嘅漢字，飛係所謂嘅鬼字之一。由於出處不明，發音同埋用法均不明，所以對於飛嘅讀音少有依據，一般認為係蟹。係就有呢個字。飛係所謂嘅鬼字之一啊。由於出處點解佢又讀多次嘅？飛果然係鬼字。係咪日本人唔識中文字咋？係咯，但係出處不明，可能日文係冇呢個字嘅。你日文字咁少嘅，亦都係話鬼字係毫無根據嘅字，即係完全唔知道用法係點樣嘅字。鬼字究竟係咩咧？咩係鬼字？鬼字係來源不明，但係莫名存在喺世上面嘅字符。人們認為係因為印刷錯誤而或者誤解產生嘅。代表性嘅鬼字有呢個小公可可啦，呢個山一女啦、日飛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木星啦，係啊，差唔多。來源不明，但係存在喺世界上，係。代表性嘅4個字，呢啲即係生僻字係咪咧？叫做日本嘅鬼字，咁鬼中二病嗰啲名，呢4個字喺夢入邊見過。點點點，小公可可喺夢入邊救咗我嘅人偶，小公可可，唔通？公可可鬼字，公可可係鬼字嘅代表。公歌嘅部首係公可可，所以組合成公可可嘅俗稱。果然啊，小公可可都係鬼字。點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夢入邊出現鬼字嘅事，我已經明白啦。但係點解我一直喺度沉睡嘅？呢件事有咩關係咧？我連續發咗1個月夢，1個月唔食嘢死㗎啦喎，大佬，間好似詛咒一樣。我估係佢阿爸阿媽。有人嚟咗，唔係有房東係嘛？你冇同我講有房東喎，房東嚇。你唔想騷擾我先？嗱，房東，你再係咁樣一日到黑敲我門嘅話，我報警啊！喂，做乜我哋件制服咁污糟嘅？發晒毛啊！使乜污晒？發晒毛好似我屋企嘅咩？有翻條嘢喎。嗰條線仲喺度喎，係咪粒釘嚟㗎？釘係咪血嗰邊係線啫？係應該係釘來血。釘係流滴血啊！OK，今次冇咩啦，今次正常。我哋屋企終於正常啦，大好啦，好嘢啊！係咪應該再瞓覺？喂，大佬啊，咩事啊？門都爛啊！嚇？對。喂，你唔可以咁樣立亂走入嚟嘅喎。點？做咩醒咗嘅？冇可能。點解你醒咗㗎？冇可能會咁㗎，冇可能啊！係咪？馬薩卡。喂，你個房都有啲透明喎，真係。喂，做咩？喂，咩事？喂！
喂！匿埋喺瞓覺，扮瞓係咪扮瞓啊？喂，冇啊！我哋走，我哋匿埋咗啊！冇人？咩事？你睇啲廁所入邊有冇人先？成間屋就咁大，可以匿喺邊度？翻窗走。濕晒，呢個係濕晒原來。發晒毛喎！好啦，同學，你醒過係咪啊？我哋匿埋喺浴缸度，房東太太佢擅自闖入嚟嘅。我瞓覺呢段時間佢一直嚟睇我，但係點解啊？好得人驚喎，咩事啊？好啦，同學。喂，大佬，喂，鎖門啊喂！好啦，同學，你喺咩度啊？而家我都對任房東阿姨會一嘢對任。係我同佢搏過啦。喂，我嚟啊！好啦，同學。我屌！哇！俾自己嚇親添，我要俾人發現啊！哇！老豆老母係咪啊？係。老豆老母會唔使驚啊！老豆老母會幫你㗎，係咪咁啊？關門走啦。誒，隻紙公仔有張符係咪啊？有張。嗰個係咩？佢櫃。喂，咩事啊？翌日呢個可能係翌嘅生僻，翌嘅又係鬼字啊！係啦，翌嘅異體字可能係嗰啲咩？哇！咁真係揦嘢。咩事啊？係咩聲啊？呢啲係咩嚟㗎？喂！屌你老味啊！早上好啊，哥啦！又發夢啊！又發夢？死啊！爸爸媽媽，呢度係夢入邊啊，哥啦！你又返咗嚟夢入邊啊，哥啦！冇可能啊，點解會咁㗎？阿哥啦，你唔敢相信啊咧，你去外邊睇下啦。喂，老豆老母好似唔係咩壞人啫嘛，好似話唔定只係生得恐怖咗少少嘅，我哋唔可以以貌取人嘅，話唔定佢哋其實係好人嚟嘅。點？哇！你聽下咗啲血聲，會唔會踩啲屎咁樣？哇！喂，睇下先咩嚟？哦，佢櫻花係吸收咗嗰啲係啲貓種喺啲櫻花下邊係咪啊？吸收啲死人啊！咪應該係咪啊？定係貓啊？呢啲係貓嚟㗎係咪啊？睇下先，唔好走住先。嗰啲貓嗰啲屍體係咪啊？佢唔係佢啱先個圖案咯，有冇好似八爪魚嗰隻嘢？係。嗰嘢咩嚟㗎？唔知喎。下邊嗰啲係咩？下邊嗰啲當係死人。應該係啦。哦，即係呢個櫻花樹係靠嗰啲吸收死人嗰啲嘢嚟變大嘅。我係運行嘅。呢幅係咩畫嚟咧？喂，靠近睇都睇唔明喎。係有啲八爪魚嘅物體。應該係啲屍體嘅嘢嚟㗎啦。係咩畫嚟咧？啊，應該係一隻摺紙嚟嘅，嗰啲應該係從櫻花樹出嚟嘅喎，爬出嚟嘅幽靈。哦，幽靈嘅摺紙。哦，幽靈嘅摺紙係。即係佢唔講唔知幽靈。係咯，即係唔好似幽靈。從屍骸入邊吸收血液，然之後花開啊。OK，我哋成身血喎。即係你花凋零咗係好事嚟㗎。你啲花凋零咗係好事嚟喎。呢個係咁樣睇就有啲似幽靈啦，咁樣有啲似啲死神嗰啲咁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啲死神撐起嗰啲孟婆嗰啲祠咁樣。呢幅畫係從血池入邊執頭骨啊，幾咁不祥嘅畫。隔離有啲荷花喺度，哇！喺度落緊血雨。喂，嗰啲叫咩神佛龕喺度，哇！入邊咪時光隧道㗎大佬。喂，前面有個人，我而家先見到。房東啊，綠色頭髮啫，房東阿姨。
喂哇！喂，我有交足錢嘅話應該冇交足，你揾我老豆啦我。得罪啲咩先？我得罪你咩事？我仲租你間屋㗎。好啦，同學啊，你係咪揾緊呢個啊？啊，小公可可啊！呢個係小公可可啊，點解會喺你嗰度嘅？果然你一早就知㗎啦。呢個人偶咧係我細個嗰陣嘅玩具啊，佢係為咗保護你免受幽靈嘅侵害，係佢令佢存在㗎。咩意思啊？誒？佢係咪嗰隻？掉咗入去，可能係咩事？而家你永遠都冇辦法從夢入邊醒返啦！吓？無盡夢魘啊！真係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哋點算咧？而家我哋點算？醒又醒唔返，瞓又唔知點好。個廁所貼滿晒三幅字，呢個以前係咪啲咩幼稚園咁嘅地方嚟嘅？咁似幼稚園。誒？留言板呢個係櫻木歌娜。我個名俾人改咗做鬼字嘅，哎呀！屌佢老味！房東點啊？房東阿姨幫我改啊？咁撚過分？係佢將我個名改咗做鬼字？即係我查嚟改個名，佢就直接寫唔翻。佢就死㗎啦！啲死亡筆記嚟嗰啲哇！好恐怖啊！黐孖筋，求其改個字就死㗎咯！死亡筆記差唔多。喺邊度買啊？但係點解嘅？即係佢自己寫咗自己名，就要拖埋人落水，係咪咁啊？哇！呢度已經有好多隻公仔，一家大細一齊度，好多個三色字。咦？係喎，房東阿姨都喺度，佢全部死撚咗啦已經。係啦，呢度有個三輪車。我有幅奇怪嘅畫，啲聲越嚟越黏稠。我哋已經踩咗啲乜嘢咧？有啲紙殼。點點點。哇！哇！地獄啊喂咩？我哋去咗地獄啊，大佬！呢度係地獄啊！喂，呢度點睇都係地獄嚟喎，橫睇掂睇都係地獄喎。呢度係大肚見到個世界嗰陣時。哇！大佬，呢度係地獄啊我真係有啲似喎。喂，黐孖筋！喂，呢度係地獄啊？呢個死神添喎，呢度係地獄。哇！真係點睇都係地獄喎。哇！地獄真係咁樣啊！我從今日開始信耶穌。我從今日開始信耶穌。我覺得你可以打飛機落地獄都要落地獄。打飛機都要落地獄，係咁啊咁多人唔信啊！已經打咗無數咁多次，呢度都係夢啊！唔該啦，如果係一場噩夢嘅話，就等我醒翻啦。撳 R，撳 R，其實我哋可以隨時撳 R 嘅。Return，喂，都幾恐怖下。如果你知你發緊夢，但係你有意識，但係你又醒唔翻，都好恐怖下。咁真係好恐怖下。我諗起身《火影忍者》一套劇場版。乜撚嘢？喂，仲未醒翻喎？唔係夢啊？喂，咁都唔係夢？過啦！老豆老母，咩事嘅？吓？今次得翻個頭。阿蔣晚安，你想點啊？阿爸阿媽，點解啊？明明呢啲冇可能係現實嚟噶。唔該，如果係夢嘅話就醒翻啦。撳多次 R 先，撳。喂，紙公仔，眯埋對眼就可以見到嗰個女仔嘅。哇！呢個影像係乜嘢咧？我記得嗰個女仔話俾我聽點樣醒翻嘅喎。如果可以見到嗰個女仔，話唔定可以從呢場噩夢入邊行翻出嚟㗎。我嚟揾下佢先。咁你唔係話眯埋隻眼？哇！寫錯自己個名啦！寫錯自己名死罪嚟噶！哇！死亡筆記啫，寫死亡筆記，咁改呢個名就得㗎。鬼字筆記。哇！有啲紙殼喺度飛。係啊。紙殼。咁啊，嗰隻紙娃娃喺邊度啊？個佛龕冇咗喎，真係。
喂，有啲咩？喂，有啲咩嘅喺度？喂，唔係話中介。中介，中介，咩事啊？藤木先生，喂，中介，你中介嚟嘅啫喎，我應該同你見過一次夠嘅啫。我喺度揾緊嗰個摺紙女仔啊！你知唔知佢喺邊度啊？我揾緊啊，僆仔。唔係啊，呢個係我嚟講㗎。誒咩啊？呢個係以前嘅出租單喎，女原裝、和式房間2間，而家空咗大閣樓。建造年份不詳。大閣樓㗎，建造年份不詳，都係以前都係售4,400 2間和式房，仲大閣樓。呢個係我搬入嚟之前嘅女原裝啊！有閣樓嚇，佢會入去啊？嗰個閣樓係喺嗰個佛龕上面上去嘅閣樓啊！即係就喺呢度啊！藤木先生啊，你希望我去閣樓啊？佢喺嗰度。哦，呢個係閣樓。哇！如果你住咗成個幾月先發現你自己間屋有閣樓，原來你都可以爬上天花板嘅。係我喺個影住入邊見到嘅柱啊！亞碌柱，佢一定喺前方。個女仔就喺呢度啊！行啦，出去都冇嘅咁樣。係咯，通常揾到佢都冇乜用啊。有啲咩有阿姨企喺度？係咯。哇！呢間爬上嘅房東喺度。誒，我哋可以行嚟㗎。我哋喺度爬緊啊！有隻貓嘅頭骨，呢個係。係咯。呢個係日出先生嘅頭骨。日出先生。俾人釘撚咗，真係釘咗。真係釘咗啦！個頭度有個窿添啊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中介。哇！櫻木女士啊，就喺前邊啊！哇，你個中介都幾敬業下喎，正一直往前行啦！你個中介都幾敬業下喎，臨死咗都肯幫顧客喺入邊啊！喂，呢成日推佢上地獄嗰啲，唔係嘛？哇！唔似好人啊！我頭先以為佢頭入邊多隻手，原來係蝴蝶結嚟。佢老母，老豆老母個頭。喂，大佬，好啦，同學。喂，點啊？喂，真係佢妻阿姨啊，都好重要。有啲似嗰啲你小學嗰啲班主任嗰啲咧。過啦，同學。真係。房東阿姨嚟咗。點啊？即係個房東阿姨係連環殺人犯。點解我哋唔往後行嘅咧？冇回頭路。冇回頭路啊！同佢搏過啦，係我同佢搏過啦。一個阿婆有乜好驚咧？同佢搏過咯。哇！過啦，同學，過啦，同學。跑啦，快啲！喂，我喐唔到。喂，屌你老味！冇啊！如果係夢嘅話，快啲俾我醒返。哇！你真係淨係識講呢句嘅啫喎。都冇計啊！好啦，同學，你係咪想喺夢入邊醒返啊？你已經知道方法啦，係咪啊？唔使驚㗎，嚟啦，試下啦。哇！嗰個子公仔係房東阿姨嘅咋係咪？有冇可能？似係。會唔會係細個嘅房東阿姨啊？佢話佢細嗰陣都攞住嗰個咩玩具喺度玩㗎。係咩？可能係啊。知。房東阿姨啊，嗰句嘢你點解係你喺度講緊嘅？咁拗掣。real。哇！我哋終於有眼啦！哇！呢個係佢死緊咗嘅嘢。係咯，個頭入邊有個釘咯。應該係個 JK 死咗嘅。唔係嘛？即係個房東阿姨係連環殺人犯，咪就係咁簡單啊？其實我唔係好明個邏輯。恐怖 game 嚟嘅。點啊？鬼事？呢個應該係可能係細個嗰陣嘅房東太太。你係邊個啊？房東阿姨係咯，你睇件衫啊，嗰啲都一樣嘅。哇！
咩事？喂！細路女咁好似我屌！喂，我可唔可以見到裙底喎？ 5、6歲咁好似。哇 Holy crap！ ！Holy！我哋個頭俾人釘咗上條柱度。即係個房東阿姨就為咗養棵櫻花樹，係咁打，係咁殺人，跟住之後嚟養棵櫻花樹。嚇？完咗啦。哦，即係條女死啦嘛？係咯。棵櫻花樹有咩用啊？櫻花樹個源頭係個細路女。哦，可能佢俾人牽制咗之類嘅嘢，俾人控制咗之類嘅，啲幽靈。咁你睇佢似啊，火影姐條神樹，可能係一啲古代神話故事都唔話唔定，有啲似係。有可能啊，定係佢呢棵櫻花樹就係嗰個細路仔、嗰個細路女嘅墓之類咁嘅，然之後佢就整隻鬼啫，變咗做房東太太，跟住之後呃啲人過嚟，然之後就殺咗佢，然之後就為咗養活自己棵樹咁。通關記錄已於存檔。OK， 咁應該冇彩蛋啦。未完啊？未完啊？邊有完啊？完咗啦！我食完咗啦？完咗㗎啦！你以為啊？頭先都彈緊字幕，見到夢想嘅繼續。未完啊？真係未完咩？完咗啦！二週目啊，呢應該係。你所見到嘅世界未必係真實嘅。呢個嚟啦，唔使驚㗎。其實你已經知道方法㗎啦。喂，點啊？係咪二週目嚟㗎？但係呢啲 game 應該冇理由有二週目㗎。仲繼續㗎喎，原來我仲以為完咗添啫。到咗尾聲去。喂，棵櫻花樹。哦，我哋冇死喎，咁夜啦，係邊個咧？之前好似都發生過類似嘅事喎。咁啱咯，係咪？醒啊！醒！唔得喎。喂，醒啊！唔得喎。我哋係咪已經死咗啦？我哋係咪已經進入咗我哋嘅？哇！我哋進入咗我哋自己嘅無限閱讀啦！喂，我哋個頭好大怨念喎，我哋變咗個厲鬼喎！哇，真係一家大細喺晒度，今次真係一家大細喺晒度。但佢阿爸媽點死嘅？佢阿爸媽就係可能都係俾個房東斬死。啊！佢呢條柱震一下咧，佢係咪想講咧？又有多個人俾人釘咗喺上面咧？係咩？係應該係嘅，就係講俾人釘咗喺上面嗰一下，應該就係。又喺邊沖涼啊？點解？邊個喺邊？小公河，哇！你冇事啊？櫻花樹，哇！櫻花樹連住啲奇怪嘅骨喎。喂，阿房東啊，我究竟有咩得罪你先？嚟啦！咁樣搞我都有。我究竟有乜嘢得罪你先？我同你有咩大深仇大恨？你要咁樣搞鳩我？錢債唔收嘅真係。房東太太，你有咩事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傾。喂，你唔好開門啊！唔好，真係唔好。點解啊？房東太太好恐怖啊！如果拉開咗呢扇拉門嘅話，感覺一切都會完。房東阿姨啊，我今日身體唔係好舒服啊，可唔可以請你返歸啊？聽日嘅話，我應該會好啲㗎啦。
咁唔得噶喎，哥拿同學，你應該知道翌日唔會再嚟噶啦。一瞓咗冇第二日啊！咩意思啊？誒？啊，長頸鹿，你知道從夢入邊醒翻嘅方法，但係你喺現實中已經死咗，永遠淨係可以凝視閣樓嘅黑暗啦。你永遠都冇辦法從喺地獄嘅夢入邊醒翻啦，永遠。即係佢死咗仲喺啲夢入邊。係啊，我哋死咗仲喺夢入邊，但係我哋到死先知道醒翻嘅方法，所以我哋醒唔到啦。我哋而家睇到自己添係咪？我哋變咗幽靈，所以睇到自己。哦，係邊個殺咗我啊？房東太太咯，衰人！從邊度開始係夢咧？從邊度開始係現實咧？但係曾經我應該翻返個現實嘅喎，哪怕借到一次。啊，翻咗一次現實。嗰個人知道點樣喺夢入邊醒翻。房東阿姨究竟係邊個咧？喂？可娜同學啊，佢唔見咗喎。咩啊？又一次住戶消失咗，消失？50年前，我仲同父母住喺呢間屋嗰陣，呢間屋係佢舊屋嚟嘅。我細個嗰陣嗰邊。細個嗰陣嘅屋，係啦，呢個係佢細個佢就喺度寫啲奇怪嘅字。我老豆老母都喺度做嘢，成日都唔喺屋企。細個我就同嗰個公仔一齊喺度摺紙㗎啦。唉，我想學漢字寫自己個名，結果寫到咗喎。所以我就喺摺紙嘅背面練習寫字。我個姓女呢個字寫咗一次又一次，無意之間我喺摺紙嘅地方畫咗一條線。咁啱嘅係就變成咗呢個鬼字啦。就喺嗰陣，我覺得好似有人望住我。房間入邊有第二個，即係50年前已經有靈異事件嘅，即係50年前嘅兇宅。回頭一望，屋企嘅壁龕上面居然有一個藍色嘅窿。哇！嗰個窿通往地獄。哇！寫錯字通往地獄啊！寫錯字就可以去地獄㗎。唔好意思，下次唔寫錯。下次唔寫錯。跟住，哇！從家庭壁龕入邊一個又一個咁靈魂爬出嚟。我寫錯咗個字，我搞咩啊？派靈魂出嚟寫錯字。我寫錯咗個字，咁大劑啊！我俾靈魂包圍咗。哇！跟住我就俾人詛咒咗啦。我塊面多咗笪啦，只不過係因為我寫錯咗我個名。我讀出嚟我都想笑添。所以啲幽靈就對我下咗詛咒，真係莫名其妙嘅詛咒。究竟係夢定係現實咧？到而家我都唔清楚。無啦啦塊面中間有條痕，但係有一件事我可以肯定嘅，我哋一家搬走咗，將呢間屋出租咗之後，搬入嚟嘅人就好似鬼壓床咁樣一直沉睡，跟住佢哋又神秘消失。喂，冇做啊嘛，嚟仆街啫！哇！你咁樣害鳩人啫，大佬你！
咁一切都係因為對我施嘅詛咒。喂，哇，好明顯啊，大佬！你講咩害鳩人啊？恐怕呢個詛咒真相同鬼字有關。當我寫低嗰個字嗰陣，詛咒就已經開始咗啦。但係我唔知其中嘅因果關係。點解鬼字會同詛咒聯繫埋一齊呢？恐怕根本冇理由。如果詛咒真係某個人造成嘅，咁佢絕對唔會俾人接近詛咒嘅真相。因為咁樣嘅話，可能會暴露出解除詛咒嘅破綻。如果鬼字被用喺詛咒上，咁呢個本身就毫無理由，就變成咗一種無法解除嘅詛咒。即係完全就冇理由。哦，冇理由嘅詛咒。即使幽靈嘅詛咒有某種規律，呢一個詛咒，我哋呢啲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嘅人，永遠冇辦法觸及到真相。就好似幽靈一樣，佢嘅存在本身就好似夢境。係咪我諗得太多呢？或者到目前為止，所有嘅失蹤都係巧合？可能同我嘅失蹤亦都係巧合，或者可能同我只係出咗去，一定係咁，係我諗多咗。咁房東喺邊？喺現實世界？呢個咪房東咯。咁佢咩事都冇？佢咩事都冇咯。即係佢俾人詛咒，但係詛咒係佢身邊啲人死，即係點啊？豬狗族啊！而家係，喂，你好啊，好啊，快啲聯絡可娜同學嘅父母啊！點啊？未交房租啊？唔好意思，死晒。咩話？死晒？可娜同學嘅父母都失蹤埋。喂，屌你老味！負責嘅藤木先生都死埋，啊唔係都失蹤埋。6、7。喂，同你見出面嘅都死晒喎。咁你死佢算啦。咁你死咗佢算啦，大佬，你唔好出嚟害人啊，大佬。即係雖然咁講好似唔係幾好，但係你死晒佢算啦。嗰日喺屋企見到嗰陣，係嗰3個人都行入咗呢間房，行入呢間房嘅人全部都要死，係咪咁啊？即係送外賣唔好行入去啊！你送外賣你喺門口好啦，唔係巧合係嘛？啲外賣員死亡之地嘅巧合嚟㗎咋？佢真係，喂佢塊面，唉，有個痕，就係寫嗰一畫。果然詛咒係存在。撚乜閪嘢詛咒？我寫錯字咁樣詛咒我啊！嗰啲幽靈一直喺我身邊，或者你就係幽靈，就喺此時此刻。此刻，你想起誰？如果我嘅人生就係一場夢，或者佢夢精彩啲嘅，可能係佢夢唔喺地獄喎。係咯，明啲夢喺地獄。而家存在嘅我，亦都係夢嘅一部分。哇，好有可能。可能你由細嗰陣已經死咗。如果我可以從呢個夢入邊醒翻嗰陣，或者幽靈私下嘅詛咒亦都會消失。總之係唔寫錯字啦，總之係學好啲啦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幽靈哥，我之後唔寫錯。係啦，小學生寫錯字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幽靈哥真係 sorry。我知道夢入邊醒翻嘅方法喎。撳 R，喂，我撳咗咯喎，Returned 點啊？醒翻啦！哇，好白！喂，哇，好溫馨。醒翻，哇，好得意啊間屋！細個嗰陣時。小公可可啊！小公可可，太好啦！間屋幾溫馨喎，啲老豆老母貼啲咁嘅公仔喺度，係咪啊？即係貴50幾年前已經存在。係啊，古董嚟，古董嚟咯。可能桃木，我可以喐喎。係啊。我哋嘅有美滿嘅家庭，同埋有
咦？點解佢呢個老豆老母咁似我哋個老豆老母嘅？佢話上面個阿叔都好似死咗日出先生啊！係咯，咩事啊？喂，隻貓都好似係我哋隻貓嚟喎。是亦夢非亦夢，是亦夢非亦夢。幸福美滿嘅一家，呢個點啊？呢個係小學嘅畫畫比賽冠軍同個杯都唔一樣。係咯。咁但係我哋個女主角唔係個女主角係定係生得似樣咋？個老豆老母。阿爸阿媽唔翻嚟啊，留佢一個喺度。咩事？咦？小蘿莉，幾好聽喎啲音樂。如果我哋聽得明個字，我哋聽得明嗰啲歌詞，應該會仲好。佢一人喺度慘叫啊！嗰啲歌詞。喂，會唔會我哋個女主角其實就係個房東太太年即係後生嗰陣嚟啊？你睇個蝴蝶結都一樣咩？係喎。係咯。唔係老豆老母都一樣啊嘛。嚇？咁佢邏輯性係咩？即係幾多連埋一齊？因為佢一直喺度發緊夢，夢呢樣嘢就係冇邏輯、不可理喻啊嘛。佢對佢成出嘢嘅講嘅嘢就係不可理喻啊嘛，不可理解啊嘛。喂，咁呢個好萬能 key，佢點發展都可以用翻個理解嚟。佢自己租咗間屋俾後生嘅自己，而自己又中咗自己年輕嗰陣嘅詛咒。你就理解係咁樣咯。唔係佢細個住喺度嘅，係但係大咗之後租咗俾個少女時候嘅自己。係咯，即係佢一直都喺間屋嗰邊，從來冇醒過。啊，仆街！真係冇。但係就因為佢寫錯字。呢個係製作工作室。但係嗰啲中介嗰啲，佢嗰啲係發生咩事？中介嗰啲就係中介嗰啲就係中介，即係無辜嘅路人咯。今次應該真係完咗啦。翌日鬼事之屋。哇，好精彩喎！其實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嘅實況呢度完啦。大家中唔中意我哋嘅翌日系列咧？我哋之後咧會繼續實況我哋嘅翌日嘅初集啦、第2集啦、第3集啦、第4集啦、第8集啦、第9集啦、第1269集嘅。OK， 咁啊，記得追蹤我哋頻道啦。呢條片就到呢度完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記得撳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啊！我哋仲會拍更加多嘅翌日系列嘅。咁今日就係咁先啦。我係白水，我黐黐得，我哋下次再見，See you。